今日咧就想俾大家睇下生得密嘅番茄係點嘅。生得密個番茄就係咁嘅，係咯。生得密個番茄係咪好多啊？係啦，係啦。生得密個番茄就係咁嘅。咁而家咧我就嘗試下一株番茄就係收兩條枝，上去又兩條。咁咧就嗰啲番茄係咪大粒咗好多啊？你作個比較睇下。整到4寸咧，個頂我就 cut 咗佢，係啦，1寸、2寸、3寸、4寸，係啦。嗱呢邊係啦，又係哇好勁啊！1寸、2寸、3寸、4寸，係咯，4寸就又 cut 咗個頂佢，等佢長大個啲。咁咧，即係相比嚟講咧，真係大好多嘅喎。同一個包裝買嘅，同一個包裝買嘅，係咪相差好多？做個比較下，係咪啊？係咯，同一個包裝嘅，同喺 Home Depot 買嘅，個番茄出嚟個結果係咁咯。我特登今次係嘗試做，即係唔好攞佢長得咁密先，等呢啲成熟，呢啲摘咗啦，再等佢發新枝。